75歲香港老頑童穿越羅布泊之旅西藏篇第13天。上到呢個索縣嘅呢個最高嘅地方啦，呢個高點嘅地方，呢個就係贊丹寺，呢個建起呢個大概17世紀嘅就係建成嘅呢個贊丹寺。呢個贊丹寺咧可以有叫做咧小布達拉宮，佢嘅格局咧同埋個氣魄咧，即係首先講格局，布達拉宮咧有好相似嘅地方，都有白宮。嗰個規模咧，就相對嚟講比布達拉宮咧係細咗好多啦。咁樣差唔多垂直嘅45度角嘅樓梯咧落上嚟。但係今日咧呢個大殿冇開，就係睇到外圍。呢個大殿咧，呢個供奉嘅衣花器咧，呢個真係寶藏嚟嘅。珍珠寶石，呢個就係呢個贊丹寺最高嘅地方啦，呢個係黃金又打造嘅。今次好難得啊！啱啱喺呢個時候咧，講到佢哋1年1次嚟到品察呢個成個愛像，佢哋係用嗰啲石膏粉啊同埋牛奶咧嚟到做呢個做呢個啲材料，做呢啲顏料嚟到去品察佢哋，所以呢個係幾乎係唔會褪色嘅。大島咧，就喺呢啲嘅虔誠嘅教徒咧，就喺呢個馬尼石，咁呢個咧就一路嚟轉呢個經筒啦。你睇呢個轉經筒，轉經筒原來有一個規定嘅，就唔可以停個經筒全部轉一圈，就轉一半就要去第二度啦。呢個意思咧就將好處咧留俾下一位，唔可以自己好處咧攞晒。即係轉經筒咧係轉一半，轉一半就跟住就一路咁樣去甚至轉。